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家中屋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就為大家介紹就係呢盒超人 Taro 嘅變身器啦。今日啱啱新鮮出爐去買嘅，今日連埋隻膠公仔一齊出啦。啱啱今日買嘅，我喺某間公司買啦，所以買咗呢兩個翻嚟啦。價錢唔係好貴啫，原價199，而家平咗廿蚊度，平咗20蚊雞就買咗翻嚟啦。跟住呢隻 Taro 嘅公仔原價59蚊，平咗6蚊雞就買翻嚟呢隻 Taro 嘅公仔，我都唔會開啦，喺度俾大家睇下先嚇。Taro 嘅就咁樣啦。而家今年7月開播啦，7月嘅第一個星期，第一個禮拜嘅星期六播噶啦。後邊Hero 嘅公仔啦，唔會開噶啦，主要開呢個 Hero 嘅咩？佢哋叫做水晶啦，唔知咩成，即係話係呢個啦。Hero 嘅變身器啦，佢嘅大頭，佢嘅男主角，佢嘅超人 Taro 啦。後邊就教埋你點樣玩噶啦，跟住嚟緊會有埋呢個超人 Zero 嘅變身眼鏡啦，就係未幾時會出。跟住有埋主角嘅幾句台詞啦，唔係話好多。跟住有埋嗰條掛嘅嗰條繩啦，佢可以俾你帶出去玩啦。有唔同嘅顏色嘅必殺技啦，有十字死光咩？其實都有，佢有唔同顏色噶啦。呢次都有啲突破，呢次要俾我聯想係好似仙與托特曼咁樣啦。佢冇顏色就係變咗灰色咁樣啦。幾回事啊？要開箱啦！今日買啊，啱啱買完翻嚟，即刻開片俾大家睇下。有啲人未買㗎啦，所以我買咗先。我見有啲人已經買咗啦，所以我就買咗翻嚟，先開箱先。如果喺橋串買咧，可能會貴少少，所以我會選擇去精品買啦。個變身器啦，嗰條頸嗰個掛跟住變身器嗰個啦，跟住有個變身器喺度，呢次就主要玩翻個變身器啫。跟住整唔翻落去嗰個係呢個出嚟嗰個，睇下自己睇人幾多示範扣上去啦。因為我驚我啲晒啲嘢都整唔翻，就未乜嘢啦。咁樣啦，前面啦，側面。呢個後面呢個人咧，令我聯想起呢個人咧，令我聯想起超人銀河嗰個變身器啊！即係可能而家超人 Zero 就玩翻類似超人銀河咁樣啦。有數完之後咧，就可以玩到超人唔同嘅技能啊、死光咁樣咯。呢兩個就係掛頭先嗰條死俾掛上鏡嗰個啦。呢邊側面呢度其實有一掣啦，可以俾你撳變身嘅。呢度有一掣，呢度有一掣可以撳變身嘅啦。小肥其實而家去入電先。而家連電就入咗啦。而家試下睇下佢開機到，又係開關掣呢度。開關掣開嚟俾大家睇下。開咗機啦。而家試下講一次變身俾大家睇下。
其實變身要盡量一下嘅係。哦，依家就解除變身啦，再變咗下次新嘅睇。哦，依個就係個男主角嗰個台詞啦。又係保護。哦，冇啦，咁多啦。嗰次變身你睇下嚇，呢個待機啦，依家係。先由叫聲啦。用傷口嘅就出必殺技嘅啦，用傷口。呢個藍色咧就係、呢個出啲死歌技嗰啲，咁多下。咁一齊去長撳啦。哦，呢個橙色十字死光。哦，如果最第啲必殺技咧，就撳咗上面嗰個變身嗰一掣先，有綠色呢個。哦，依嗰啲治療啊，嗰啲技能啦，最後一個，呢個應該係嗰啲防禦嗰啲啊。用多下。呢個黃色啊，依家十字死光啦！依個冇試到啊頭先。就係咁多啦，佢啲必殺技啊，其實都試晒啦。呢個真藍色，會按住顏色咁樣落去㗎啦。呢啲技能係咯，啲咁多啦，跟住而家隨變身啦，呢個係嚟咁多啦，再試下多次變身啦。
就係咁多啦。之後唔理佢咧，佢就會自己亮紅燈啦，即係能量燈。而家係我第一呢個人第一批咧，可能其他人有聽過佢呢個能量燈嘅音效啦。啊啊！頭先嗰個能量燈係我哋第一個聽到佢嘅能量燈啦，所以我都有啲觀眾未買咧，可以快啲去買啊！都唔係話好平，又唔係話呢個唔係話好貴，你當買盒仔二百蚊到啦，所以呢個值得買嘅，同埋可以戴上喺個心口度啦，所以覺得值得買嘅呢個。因為咧呢個你可以帶上去啦，我唔拆出嚟整啦，所以大家有機會可以出嚟可以試下。因為呢個令我諗翻起以前超人燒爐出過一個類似能量燈，連埋兩個冰斧嗰個玩具，我以前都有買嘅，不過就唔見咗啦，所以唔緊要嘅，嗰個都成為我嘅回憶啦，所以買翻呢個本身係唔好貴，連埋我自己連埋隻膠管仔去買咧，都232蚊到啦，連埋隻膠管仔買嘅話，如果你去精品嗰度買精品啊，我記大家去精品嗰度買咧，精品會平少少，咪平少少平啲啦，冇嘢去奇趣啊，發到成嗰啲咁買得咁貴，所以我勸大家去精品啦，或者去呢個護窮回收嗰度買嘅，所以中意嘅朋友觀眾都好，去買翻一個嚟玩下都好，因為佢嚟緊會出埋超人燒爐嗰個新嘅變身眼鏡啦，所以頭先嗰包嗰個類似嗰個嗰個類似嗰個火花，我哋叫做火花啊，佢叫做佢可以超人燒爐個副眼鏡可以掃翻佢嗰個能力出翻嗰個必殺技嘅，所以呢個真係唔錯嘅呢個。所以我介紹到呢度先啦，多謝各位，下次再見，拜拜。